多必憐慕你，你卻要制服他。第9節，耶和華對該人說：你兄弟亞伯在哪裏？他說：我唔知道，我豈是看顧我兄弟的嗎？地開口，你手裏接受你兄弟的血，現在你必從這地受咒詛。該人對耶和華說：我哋懲罰太重，過於我所能當的。耶和華對他說：凡殺該人嘅，必將報7倍。耶和華就給該人一個記號，免得人見他就殺他。16節我哋一齊讀。於是該人開口，醫治在伊甸東邊挪北之地。嗱，你知唔知剛才我哋所讀經文，你就發覺到其實喺呢個創世嘅第4章就記載咗人類歷史上嘅第一宗嘅謀殺案。就係亞當同夏娃嘅長子該人殺咗佢自己嘅親細佬亞伯，呢個就係第一宗嘅謀殺案。你睇第一開始嘅時候，你開始第4章第1節就咁講啦。有一日，那人同他妻子夏娃同房，夏娃就懷孕，生了該人，便説：耶和華使我得了一個嘅男子。嗱，睇到你注意呢段經文嘅下半段。便説耶和華使我得了一個男子，呢句話嘅意思呢，就表達一個觀念，就係有上帝嘅幫助，人淨能夠有生命。換句話講，生命嘅來源乃是出於上帝。嗱，希伯來人有一個睇法，就係一個人出世能夠誕生喺個世上，除咗有父母嘅之間嘅關係之外，一定要有上帝嘅幫助，呢個人先能夠誕生喺世上。因為咩呢？生命係上帝所俾嘅，所以上帝幫助你，上帝俾你誕生喺世上，你就能夠誕生喺呢個世上。咁第2節又話，又生了該人嘅兄弟亞伯，亞伯係牧羊嘅，該人係種地嘅。嗱，喺呢入面呢，就介紹咗呢兩兄弟。大哥哥就叫做呢個嘅該人。該人嘅意思咩意思呢？就係得到嘅意思，意思話佢得到咗該人啊，呢個意思。亞伯咧係咩咧？亞伯就係短暫虛空嘅意思，所以亞伯嘅生命係好短暫啊。咁就介紹咗呢兩個兄弟咧，佢哋有嘅職業唔同。該人咧就係咩咧？就係種地嘅一個農夫。亞伯咧細路咧就係牧羊嘅牧羊人。所以兩個唔同嘅工作，一個係種地，一個係牧羊。但係無論你種地好，牧羊都好，佢哋都要將佢哋嘅生產咧就奉獻俾上帝將佢哋自己嘅供物去俾上帝。所以聖經就幫你講第三節話，有一日該人拿地嘅出產為供物獻給耶和華上帝。所以咧邊個先獻物禮物先呢？係呢個嘅該人將佢呢個嘅地嘅出產咧獻給俾耶和華上帝，兩個人一齊奉獻。但係好奇怪嘅，喺聖經入面咧就幫我哋講，兩個人奉獻，一個俾上帝接納，一個俾上帝唔接納。點解會咁呢？嗱，你發覺第4節、第三節就係該人奉獻，第4節講乜嘢咧？睇睇第4節。亞伯也將羊群中頭生嘅羊頭子入獻上，但係耶和華看中了亞伯同他的供物。好奇怪，兩個獻上禮物俾上帝，呢個供物。該人獻嘅係呢個地嘅出產，呢個嘅亞伯就獻上咗呢個嘅羊羔俾耶和華上帝，但係聖經話咩咧？上帝就睇中咗亞伯嘅奉獻，卻原納呢個嘅該人奉獻。點解咁樣？起
如果你覺得投生嘅時候，喺摩西五經咧律法中咧係有個規定嘅，就係投生嘅係歸於耶和華上帝嘅，唔係你同我嘅，係應該俾上帝嘅，唔係屬於你同我嘅。嗱，你睇睇呢個出埃及記23章19節，好清楚講明呢個嘅論題。我哋睇睇呢個出埃及記23章19節，揾到大家同我話係讀啲經文嚟。第你首先初熟之物要送到耶和華上帝的殿，不可用山羊羔母的奶煮山羊羔，係咪啊？頭生嘅 first one 咧就一定係歸俾耶和華上帝，送入上帝嘅殿。意思話呢個唔係屬於你嘅，唔係屬於我嘅，係屬於上帝嘅。咁樣咧，你發覺到呢個嘅羊羔入邊咧，最好嘅部分喺邊度咧？嗱，因為當你食嘢嘅時候咧，你講雞肉、雞啊、雞啊，最好食喺邊度？你講雞髀，你都係講雞翼，呢個講緊咩啊？雞半翼、雞胸，你講食嘅時候啦。其實成個羊都成隻羊入邊咧，最好嘅部分咧就係脂油，係羊嘅內臟最肥美、最好嘅部分。在獻祭嘅時候，呢個獻祭者咧就必須將脂油焚燒獻給俾耶和華上帝。脂油係單單屬於耶和華上帝嘅，人咧唔可以食或者用嘅，係歸於耶和華上帝嘅。嗱，呢個咧喺人哋記第3章16、17講到好清楚啦，呢個問題啊，我哋睇睇呢個人哋記講乜嘢攞到嚟。祭司要在壇上焚燒，作為馨香火祭嘅食物，脂油都係耶和華嘅，係嘛？係屬於耶和華，唔屬於你同我嘅，你唔可以攞呢個最好嘅部分啊，因為最好嘅係奉獻俾上帝嘅。第17節，第一度再嚟讀下17節啊，在你們一處嘅房處，脂油同血都不可吃，這是要成為你哋世世代代永定嘅命律啊，係嘛？所以咧，呢個羊羔入邊最好嘅部分係屬於上帝嘅，應該奉獻俾上帝嘅，因為上帝係俾我哋所有嘅嘢嘅嚇，所以咧你唔可以攞呢個最好部分，應該係俾上帝嘅。所以你發覺到點解上帝俾亞伯嘅福氣？因為亞伯把頭生嘅 first one 係屬於上帝嘅，同呢個最好嘅部分羊羔嘅呢個脂油都獻給俾上帝。嗱，所以上帝喜悅亞伯嗰個福氣。但係當聖經講到該人所獻嘅部分，你睇睇第3節注意下第3節講咩？下一條嘅問題落去嗰度。有一日，該人拿地裏嘅出產為部分獻俾耶和華。你發到該人點乜嘢？佢冇變初熟嘅果子啊，只不過咧就將啲出產部分就咁俾上帝唔係一個初熟嘅果子獻俾上帝。所以你發覺到呢個就好大嘅唔同，嗰個奉獻嗰個態度，奉獻嗰個嘅心機係一樣嘅。亞伯係真心真意將最好嘅學生嘅同呢個嘅最好部分獻俾上帝，但係呢個該人唔係。呢個就係一個原因。你發覺到其實當聖經講到神睇咗誰嘅部分，神係咩啊？先提到人，然後正提到人所獻上嘅部分。所以神係咩？係睇人先嘅，唔係睇你嘅部分。所以咧，聖經話咩？人係耶和華上帝睇人，唔同人睇人。人係睇咩？睇外表。神係咩？神係睇你心入邊係乜嘢。所以每一次聖經講到你奉獻嘅時候，佢係先講人先嘅。第4節係我哋注意下第4節攞下邊。亞伯也將他的羊羔頭生嘅同羊嘅脂油獻上，先講亞伯先。耶和華就睇到啦亞伯同他的部分，唔係睇到部分先，係睇到亞伯先，人先啱唔啱？人講到人先，正講部分。你睇第5節，只是看不中該人同他的部分，講邊個？講該人先，講人先，然後講佢嘅部分。所以咧，原來神睇人嘅奉獻咧，係先睇人本身先，唔係睇呢個部分，你奉獻咗乜嘢？所以你説明睇到，原來當我哋奉獻俾上帝嘅時候，神先注意嘅係人先，人蒙上帝嘅悅納，咁佢嘅部分正會蒙神嘅悅納。而呢個好重要，所以你嘅人係點樣？你奉獻俾上帝嘅心態
然後咧，供物本身嘅意思就係奉獻或者禮物嘅意思。當你將呢個嘅供物或者禮物獻上俾上帝嘅時候，表示你對嗰個嘅收禮物者一種嘅心意同一種嘅尊敬，啱唔啱啊？好重要嘅。意思話咧，你獻上俾佢，你又睇呢個嘅對呢個人嘅尊敬同呢個人嘅心意。你因為過年嘅時候，我哋都有收紅包啦，咁樣啱唔啱？咁你過年嘅時候，你有冇俾翻個紅包俾爸爸媽媽咧？冇啊，冇你就俾啦。咁爸爸收紅包嘅時候，爸爸媽媽收紅包嘅時候，爸爸係睇你俾紅包嘅錢啦，或者睇你嘅心。係咪？父母親就係你心㗎嘛，所以唔需要你嘅錢㗎嘛，啱唔啱啊？因為我哋最緊要你係俾甘唔甘心啊，啱唔啱？如果你俾爸爸媽媽紅包嘅時候係好唔甘願嘅咧，爸爸高唔高興啊？唔會嘅，你都咁唔甘心，直翻俾你啦，我靠你揾食咩啱唔啱啊？爸爸都養你咁耐，爸爸媽媽都養佢咁多年，我係要睇翻你個心意啫嘛，啱唔啱啊？唔睇你嗰個嘅，所以先睇你嘅心，淨係睇你嘅禮物嘛。同樣嘅，當你奉獻俾上帝嘅時候一樣，上帝難道我需要你奉獻咩？所有嘢都係上帝嘅，上帝係一個創造者，佢唔需要任何嘢，佢使無別有。但係問題，佢要睇你嘅心，你對神嗰種嘅敬畏嘅心有唔有，或者呢個嘅感恩嘅心有唔有？呢個係上帝所住嘅。所以當你奉獻嘅時候，係睇人本身先，之後咧就睇你所獻上嘅禮物。好多時候你獻乜嘢，就睇你嘅禮物睇得出㗎嘛，啱唔啱啊？亞伯獻乜嘢？後生嘅。亞伯獻乜嘢？獻最好嘅，意思話佢對上帝係一個好尊敬，有一個好敬畏嘅心喺度。點解佢要咁樣奉獻咧？因為佢覺得佢所奉獻嘅俾嗰個人，嗰個受禮物嘅係配得佢能夠接受呢份禮物嘅，係咪？佢對上帝存在呢個咁敬畏嘅心，其實因此你發覺到亞伯對上帝嘅敬畏同尊敬咧係遠遠比得嗰人係遠遠比唔上亞伯嘅。所以上帝睇中亞伯嘅物，睇唔中該人嘅物，因為佢知道佢心係有啲乜嘢。講到呢個時候咧，就翻到新約。新約咧，希伯來書第11章第4節咧，就記住一段咁嘅經文，係講到亞伯同該人嘅敬畏。睇新約嘅條句係乜嘢啊？新約嘅希伯來書14章4節講乜嘢？大家一齊讀下。亞伯因着獻祭於神，比該人所獻嘅更美，因此不斷得了千年嘅見證，就是指他們作嘅見證。他雖然死了，卻因這信仍然説話。你發覺到其實當我哋奉獻嘅時候，聖經入邊講緊嘅事，你有信心？你有冇信心奉獻俾上帝咧？原來奉獻都要講信心嘅喎。好多時候當我哋奉獻上帝嘅時候，當你將最好嘅奉獻俾上帝嘅時候，你有冇信心話上帝唔會虧待你咧？有啲話咁喎，咁我將最好嘅俾上帝嘅話，我哋唔夠咯，我奉獻咗我哋唔夠咯。咁你有冇咁嘅信心？當你奉獻俾上帝嘅時候，上帝係俾你有足夠嘅嘢。呢個好重要啊！所以奉獻呢個時候，亦都靠又即係我哋嘅信心到邊度？係咪啊？感恩信心，我將最好嘅俾咗上帝，上帝唔會虧待我嘅。啱唔啱啊？你嘅信心就睇到上帝係個供應者。你有信心話上帝唔會喺度缺乏，或者件事都缺乏，因為我哋相信上帝係一個愛我哋嘅上帝，佢唔會俾我哋缺乏嘅。信亦都好重要嘅。當你個奉獻嘅時候，同一今日聖經亦都講，就係新入邊希伯來書亦都講到，除咗信，你發覺到亞伯嘅奉獻呢個嘅奉獻咧，亦都好誠實，唔係一個唔誠實嘅一個嘅行為。意思話咧係真正嘅、全心全意嘅將最好嘅獻上，唔係喺度咧隨隨便便。所以你發覺亞伯奉獻嘅時候，有冇揀羊羔最差嘅？有冇揀啲跛腳嘅、硬嘅？有冇揀啲殘唔愛㗎？隨便唔愛就俾佢啊？冇嘅，佢將最好嘅完全選上。但係嗰日咧唔係將頭十，唔係將最初熟嘅，係隨便或者揀一啲佢就咁俾上帝所以係一個亞伯係全心誠實嘅一個奉獻。所以因為而家今日
哋同我哋嘅目的喺邊度？今日你奉獻俾上帝嘅後邊嗰個嘅目的係乜嘢？係咪因為你奉獻而俾人知咧？人稱讚你咧？你嘅目標動機喺邊度啊？上帝最終嘅係睇呢個你嘅呢個嘅咩？呢個動機。所以咧，因為我哋向神獻上供物嘅時候，無論係金錢、時間或者侍奉，但係若果是我哋對神嘅奉獻嘅心係心術不正，或者動機不良，咁神亦都唔會看重我哋所獻上嘅供物同呢個嘅奉獻啊！嗱，呢個第一，因為呢個係一個好重要嘅提醒，你同我都要係反思嘅。所以當呢件事發生嘅時候，你發覺到該人嘅反應點啊？當你發覺到上帝唔喜悅嘅侍奉冇供物，但喜悅亞伯嘅侍奉嘅時候，你發覺到該人點啊？該人好大膽嘅啊！係咪先聽？而話對該人説：你為什麼發怒咧？你為什麼同我變咗面色？哇！喺度做咩？喺度對上帝發怒，對上帝變面色啊！真係啊！嗱，你知唔知好多時候我哋好似個街一樣，呢個嗰人一樣，好上帝發怒變咗面色。我哋時常問：點解上帝你嘅恩典都係發生在人嘅身上，唔係降在我身上咧？人哋得恩典我得唔到啊？點解？有時候點解上帝祝福別人唔祝福我咧？係咪啊？特別你祝福我嘅敵人，我最唔中意一個你祝福佢，好錯好啊！向上帝變咗面色發怒。但因為向上帝變咗面色發怒，係成為人抗拒上帝嘅一種方法，但係你因為你小心啊！聖經有好多例子，又話俾我哋聽，當你發脾氣、發怒向上帝變面色嘅時候，好多時候都係魔鬼撒旦藉著呢件事嚟攻擊你嘅，嚟試探你嘅，而你發怒變面色，亦都係一個最佳嘅機會，提供咗魔鬼撒旦引誘同攻擊你哋最唔好嘅一個嘅機會啦。因為當時你作火嘅時候，好多時候你嘅動力發作嘅時候咧，你就容易嘅跌入咗魔鬼撒旦嗰個嘅陷阱。你同我都非常要小心。所以當呢個嘅該人向上帝發怒嘅時候，上帝講乜嘢咧？上帝就提醒佢啦。第一次一齊讀：你若行得好，豈不蒙悅納？你若行得不好，罪就伏在你面前，他必憐憫你，你卻又制服他。上帝好清楚嘅幫亞伯講，其實如果你行得好，你奉獻得好嘅時候，你嘅態度各方面都係啱嘅話，你嘅奉獻點解唔會被悅納呢？點解都話你嘅奉獻唔俾悅納？你自己要檢討自己嘛。同你講。呢樣行得好，一定要悅納。睇住，所以當我哋喺上帝面前嘅時候，我哋奉獻嘅態度正確嘅，我哋嘅嗰個奉獻嘅嘢係啱嘅，上帝唔會講唔會悅納你嘅。但係唔悅納嘅話，你就要檢討自己啦。上帝其實對亞伯講，呢個該人講，第一件事你做咗唔應該做嘅事，就係咩咧？你奉上嘅呢個供物咧，係冇啦，冇按照呢個嘅。獻上最好嘅禮物，你係隨意嘅，所以上帝講你自己要檢討自己。但有一樣嘢就係當你上帝唔悅納你嘅時候，你唔應該對上帝發脾氣。其實神就對該人講：你其實咧，你仲可以有第二次機會㗎嘛。以前可能你奉獻都唔好，但係將來你又可以選擇，你可以改變㗎嘛。當你改變你嘅態度，改變你自己嘅思想嘅時候，你獻上嘅上帝一定會悅納你㗎嘛。雖然你今日呢個奉獻唔俾悅納，唔等於你以後都唔會俾悅納嘛，對唔啱？所以上帝話你以後仲可以有機會㗎嘛。所以換句話講，上帝就要呢個嘅該人審查自己，點解佢嘅供物唔會俾上帝悅納？但係以後你都可以改變，都俾無悅納。但係你更加唔應該係咩咧？你對我發脾氣，或者喺度發嬲，而將呢個罪咧怪於別人，特別去將個罪
會將個罪咧怪在人嘅身上。嗱，你咁樣嘅時候你小心啊，因為罪咧係咩咧？就附在你嘅門前啦，而且罪亦都要連無理啊，咩意思啊？意思話罪跟住你啦。哇！你知喎，呢個真係好咩俾我哋都覺得好警惕啊！點解？因為罪在你面前，意思話罪隨時在你嘅面前，而且罪跟住你，意思話你隨時都會犯罪，因為你唔係願意嘅審查自己，而罪就在你面前，你隨時都會犯罪，而且罪會跟住你，唔會乜嘢，唔會離開你。上帝講